嗰場比賽。好，謝謝。前途教我尋覓方向。無論我付出幾多都好，你根本都唔會認同我㗎啦，係咪？我根本都唔知前面嘅方向。嗰陣時我真係好驚。謙住一直都喺你嘅身邊，只係你唔發現啫嘛。喂，朋友喺度食嘢啫嘛，係一樣出嚟做乜問題啊？你咁有本事，你就出去闖，呢個家唔留你。使唔使咁絕啊？我唔會簽㗎。天主啊！天啊！點解你唔理我？我求天主，希望佢可以俾翻我最靚嘅聲我。